Is it too？睇下跟未先，上咗未啊？等等，再等等，係咪呢個？係。上咗啦。OK，咁 share， 跟住就 group， 跟住就呢一個，好啦。係啊，又咪 share 唔到我嗰個數，其實應該 share 到。跟住咧，唔使啦。唔使你 share 到入去得㗎啦。發布係咪？OK， 同埋你睇你可唔可以 share 去你個 story？ 再去到有冇 story？ 有冇出現 story 群組 Instagram 冇 No, story。it's not。可能已經係上咗去，你去你自己個依個，你去你自己個，你去你自己嗰個。有冇到？有，同埋咧，冇寫。唔緊要，之後先 share。出嚟咩？之後先啦，唔緊要，做咗先。Hello， 大家好。Hello， 又係我哋逢禮拜二嘅，係咩？係咪啊？係咪好似逢禮拜二我？好似係。OK， 除非唔係啊。除非唔係，係到我哋個 Happy Share。係啦 ，Happy Share 啦。咁今日咧 Happy Share 乜嘢咧？咁咧，我哋嘅標題咧就寫住健康地做運動。係啦。咁即係阿媽係女人。OK。因為做完運動咧就係好健康㗎啦，係咪？係啊。但係又要健康嚟做喎。咁啊，究竟健康地做運動啊？即係個個人都知㗎啦，即係做運動啊，當然會即係健康啦。咁但係我哋點解會健康地咧？咁即係話咧，其實做運動你會做得比較上係有一啲幫助啊、合適嘅方法咧，或者係之前有之後咧，會有一啲咁嘅某啲協助啦，或者某啲方法咧，會令到你好安全地做嗰個運動咯。唔係話我做運動就係咁跑，或者係咁操，咁我操完就好健康㗎啦。其實都唔係咁樣嘅，咁有好多嘢可以配合，咁樣就做得更加好，係咪咁樣講？係㗎。咁咧佢係一個 expert in 唔好咁講啊！唔係，佢係一個好 avid 好係咪激勵係咪㗎？點樣講？都中意做運動。係啊，佢係一個好中意做運動，係一路做運動嘅，都係由細到大都中意。係啦，由細到大咁我就係 novice 啦。我係除咗中學嗰陣時咧，哇！真係乜都有我份咁樣咧，又跑又跳啊，又乜嘢。之後咧就因為點咧？因為我唔覺得我肥啊嘛，又唔覺得咩，我覺得我係咁樣就咧就係好健康，你明唔明啊？就覺得好健康，唔需要做咩運動啦。咁咧其實咧真係去到，就算去到美國啊成咧，我都真係你就叫我跑啊 ，forget it，I will say forget it。咁啊，唔係淨係跑嘅做運動，不過咁都係咁，都唔會做咯。即係有啲人中意做運動啦，好似我咁樣，其實我就好中意做好多運動嘅。咁我為咗中意而做啦，咁啊即係一個一般嘅女性啦，就係健康啦、瘦身啦，好多即係之外嘅目的咧去做嘅。係啊，即係正如你頭先所講啦，咦我都 OK 喎，我都 OK 喎，係啊，我又唔係太肥喎，成喎，咁啊我着到我個衫咪得咯咁樣。咁其實我都係之後咧，呢幾年咧，真係去 realize 咗嗰個 importance， 就慢慢去學嘅，咁都同你學咗好多嘢嘅。我今日咧就係 share 下呢個做運動可以點做得更加好啦。因為大家都會了解啦，近呢幾年咧，呢個運動呢一個都算係一個突然間好 hot 啊！即係個個都想去做運動啦嚇，大家會記得 Covid 嗰陣時咧，就大家咧就哇去行山啦，一窩蜂走去行山啦咁樣。咁啊，隨住而家好多啦，譬如啱啱嘅渣馬完咗啦，好多中意跑步啦。曾幾何時有啲人去做風帆啦嚇，咁啊即係有啲打羽毛球啦等等啦。咁呢啲都係即係好有潮流性咁樣去做。不過 anyway， 我想講就係即係一般做運動咧係大家嘅趨勢啦，除咗頭先我所講，我本身有興趣之外咧，咁其實真係一個即係健康嘅方法嚟。係咯，其實如果你講健康同運動咧，即係運動係撇除唔到健康呢樣嘢，或者健康亦都撇除唔到做運動呢樣嘢。咁做運動咧，咁都有即係大致上分為兩類啦嚇。咁第一類就帶氧運動啦，係即係哇跑步啊 cardio 啦，係啊帶氧 great。係啦，咁第二樣運動咧就係 OK 好靜態嘅舉重啦，weight 嗰啲啦 ，strength training 啦，我叫做係啦，咁樣舉重啊咁樣。
咁啊兩者嘅。咁當然啦，就即係你話舉重啊嗰啲咧，就係比較上係覺得要增肌啊，大隻佬啊，哇好 fit 㗎！而家啲不論係女性或者男性都好，哇咁嘅身材真係 fit 到爆咁樣啦嚇。咁另外帶氧運動啦，就真係咧係譬如話心臟啊。for cardio 咯 cardio 啦，係啊，個機能會比較好啲嘅。噴啊，又話你帶氧咁樣，你個心又要噴啊，成咁樣啦。所以其實又唔同㗎啦，兩種都要做嘅。兩種都要做嘅。咁咧嗱，咁我就想今日咁講啦。咁啊我又唔係話真係話我係跑步專家啊、跑步教練啊等等，就唔係嘅。千祈唔好誤會啊，即係我冇嘅，唔係嘅。不過中意做，亦都跟過一啲跑會，跟嗰啲 coach 去做咁解嘅啫。咁但係咧就有少少嘅心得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因為點解咧？因為你健康地做咧，就話我做完、做前、做後都唔會受傷。或者係唔會驚咗唔再去做，咁我就覺得嘅叫健康地啦。係啦，OK，right，係啦。你唔想傷到自己啊嘛？你本嚟要好健康，但係咧你做完之後，你反而自己傷咗，或者有個反效果，咁樣就唔好啦。唔敢做啦，係啦，唔敢做，唔想做啦，或者係已經傷咗都做唔到啦。我咪曾經你記唔記得？我好多年前咧，我咪揸住拐杖。係啊，係喎。一定好長時間嘅，就因為我嗰陣時做運動。即係我跑步，跟住咧就傷咗一條叫 ITB band，即係 IT band，咁咧就差唔多有冇半年？哇，係啊！你而家講過，我突然之間好多年前啦，好多年前啊，我諗4-5年前啊，最少，係咪啊？咁樣咁啊，即係當然我會有一啲無數次嘅，即係做完運動嘅創傷嘅經驗，係啦，不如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咧你就係 based on 你，咁你仲有乜嘢可以分享？除咗嚟 for example 咧，你係真係又跑，你真係上山又跑又水啊，乜都全部3個人做晒噶咯喎。咁咧嗱，不如你 share 下一個你真係覺得係真係值得同人哋 share 個。如果係一樣嘢，OK 係啦，太多。一樣嘢係太多，一樣嘢你今日可以同大家 share 咁我諗係乜嘢咧？比較上啊，因為我有行山啊、跑步啊、打羽毛球啊、爬龍舟啊，係啦，仲係帶氧嘅喎，全部帶氧嘅喎，係啦。咁但係比較，我諗大家都會多去做嘅，我諗都係跑步啦。OK，易啊嘛，係啦。跑步任何人都可以跑啦，係咪啊？同埋又即係喺我嚟講就即係錯咗唔會低消費啊嘛。係啊，唔低嘅。其實唔係嘅，係買隻波鞋都已經成千人啦。係啊 plus 你一定要着啱鞋。係啦。咁嗱，其實咧嗱，跑步頭先我所講啦，帶氧運動啊必須即係必然係好嘅。咁但係咧所帶嚟都有少少，如果你唔係去做得，即係點講啊？即係之後要做一啲嘢咧，你反而咧就好似話即係啦，可能會好易受傷啦。咁啊，大家會知啊，除咗我跑步咧即係可以訓練我 cardio 之外咧，其實你做一啲咁嘅運動咧，其實肌肉會流失嘅喎。我都係最近先知嘅。我最近 to be very honest， 我真係最近先知。係啊，即係啲人問邊個話跑步會大隻㗎咁樣，係咪啊？或者咩計啊？唔會啊，當然大家可以理解啦。咁所以咧，當你跑步嚟，我哋咧，如果係一個長跑咁先算啦。最初咧5K 一路跑到10K，10K 跟住半馬、全馬咁樣啦。咁喺呢個過程之中咧，咁其實咧就係你要一路咁樣去即係上啦5上10，10上20日咁樣上嘅話咧，咁你一定要有啲肌力嘅。OK。咁所以咧，通常你跑步，如果你有跟開一啲 coach 咧，佢通常都話啦，喂，你跑完步或者係你第2日咧、第3日咧，你就要做多啲。即係 workout，即係做多啲肌肉訓練。strength training 啦，weight training 啊嗰啲啦，to build 你個 muscles。係啦，咁啊通常一般就係做深蹲嗰啲啦。深蹲就係 squat，right？係啦。to build 你個腳嘅 muscle 啦，係嘛？咁啊其中之一嘅啫，通常都會咁樣做啊。咁點解會咁樣做法咧？因為咧，你係要靠啲肌肉嚟。成日都話頭先點解會咁易受傷咧？因為你肌力唔夠啊，而你係夾硬上啊，好 happy 啊，哇跑到5K 啊，梗係追上8K，追上10K 啦。但係如果你冇一啲肌力嘅增長嘅話咧，咁你好容易受傷嘅。咁嗰陣時我咪頭先同你講過就話哇，我曾經咧試過啲 IT band 即係瀨嘢啦，係嘛？就因為咁樣肌力唔夠啦等等。咁特別另外啦，除咗運動之外咧，嗱你老人家你一定要做一啲肌力運動嘅喎，因為我都話啦，因為你要靠啲肌肉咧去保護住啲骨骼㗎嘛。咁如果你真係一個唔覺意仆親，咁你冇肌力去包住嘅話咧，
咁你都易受傷嗰個創傷程度咧會加深好多好多。冇講老人家，其實咧女人都係嘅。係啦，啲人都好易鈣又比較上易流失啲啦。especially 我哋做媽媽㗎啦，生完仔仔之後咧，其實咧我哋流失好多呢啲有鈣啊、剩啦。咁咧and plus 女人 itself 咧，你到咗一個年紀咧，嗰個肌肉流失咧係嘭嘭聲嘅。其實咁咧我都係最近先知嘅，都係就係最近呢幾年先真係 realize 咗。所以咧，我以前唔運動的我咧，咁咧而家就呢幾年咧就係有多啲知識啦、意識啦，咁就知道咧就話其實咧我哋女人咧真係仲要更加注重呢個strength training，可以俾嗰個 muscle loss。咁真係你 as 一個跑步咧，真係好注重做 exercise， 你都要 build 你個 muscles。咁咧，我一個女 woman in general woman 啊，有都媽咪一齊，其實我哋都要好注重去 build 我哋個 muscles。because at the end of the day， 我哋都會老啊嘛。所以我哋老嗰陣時咧，咁我哋繼續去 build muscle 咧係好重要。做 for example， 唔好去破餐啦，唔好去跌啦，其實都好重要。你冇 muscle 之後，佢就唔可以。去係啦，你個骨啦，成咁樣啦 ，right 係啦，so building muscle 係好。咁所以咧點樣嗱？即係當然啦，翻去做一啲 workout 啦，做一啲 training 啦嚇。咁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個飲食啦。個問題就係在於你跑完步啦嚇，或者做完一啲比較上係大樣啲嘅運動嘅話咧，咁你肚餓啦，梗係食嘢啦，咪狂食啦，係咪啊？哇！即係有啲人話啊嘛，我做運動就為咗我要食啲靚嘢啊嘛，食啲好嘢啊嘛，食多啲嘢啊嘛。做運動為咗食好嘢係嘛？咁你咩係好嘢？但係問題就係話，當然啦，哇！我係想食個雪糕喎，我可以食啲甜品喎，可以飲可樂啊，可以飲可樂啊，咁所以我咪做多啲運動咧。呢個 concept 咧，某程度上咧係。噔，係啊！咁點解咧？其實我頭先所講啦，你係流失好多蛋白質嘅。你之後要想食啲好嘢嘅話，係食啲好有蛋白質嘅食物，即係係比較上合適一啲。因為咧就係即係如果可能我啲朋友喺度見到我上做緊 live 咧，可能即係我都可能即係唔好對我入座啊！因為呢啲咧都見到啲朋友咧一齊係啦。跑完步之後咧，去食咧，哇！梗係食哇好多麵啊、飯啊，哇一碗兩碗咁食啊，食好多哇嚇，梗係乾炒河啦，乜都唔使講啦。你以前都係㗎嘛？係冇錯，咁樣。咁其實我一望落去咧，嗰碟飯咧，哇冇蛋白質嘅，肉又唔多喎，係咪啊？炒飯嗰幾粒咁嘅麵字藕啊等等咁樣，咁係唔足夠。咁當然，所以咧，我一去到咧，我梗係叫嘅咧。真係甚至乎雞髀冇問題㗎，你搣咗啲皮佢咁解啫嘛，你都有啲蛋白質嘅嘢補充翻先第一樣嘢。OK，咁第二樣嘢就係話，咁我唔係跑步喎，我做完一啲即係舉係啦，咁舉重啊咁樣，咁我哋唔好肚餓啫，咁點咧咁樣？咁翻到去都係要啊嚇，或者真係阿媽今日煮飯好似望落去冇乜蛋白質嘅嘢喎咁樣。咁咪要有啲補充嘅蛋白質咯。係咯，好似食嗰啲 protein shake 啊，食冇錯，你見到好多大隻佬啦，哇！嗰罐咁嘅蛋白質，佢都灌咗，哇！係咁食啊！嗱，我哋唔需要咁樣，但係嗰啲直情爆啦，嗰啲爆肌。我哋唔係要爆肌，但係我哋要 make sure 我哋係補充翻需要嗰個營養咯，因為流失個營養。因為實在你食嗰陣時，即係你未必係即係完全三餐都能夠自己控制到咯。我咪上一次成日都講啦，我哋要控制我哋或者即係營養管理或者係叫餐飲管理啊。咁你都係㗎。我今日真係同人去食飯，又真係唔夠料喎，唔夠蛋白質喎。咁你就要即係翻到屋企或者係由自己有啲補充劑去 support 一下。自己知道係點樣去補充翻啦，係咪先？咁呢個此其一。咁第二咧就係話。喺我做緊運動嘅期間，我梗係希望哇好 fit 啦 ，performance right， performance 係啦，咁 performance 好啦。咁正如我頭先所講啦，就有啲食下 gel 啊等等咁樣。咁啊，大家應該咧，如果跑開步咧，都會有咩經驗㗎啦。哇，買啲 gel 啊，箍晒喺個條腰度啊，我睇過人哋係10K 又。啜一啜啊！佢哋話我哋叫做生化武器，即係講笑咁講。你真係快啲準備一啲生化武器，但係大家都知咧，食嗰啲真係好難食嘅。
我聽食個過。口係即係點啊？你食一條咁 OK，哇！你一路咁跑落去嘅話，哇！你7K 又食，14K 又食，21K 又食，你食到個口已經鞋晒。咁 what is the purpose of 嗰啲 gel？咁嗰啲就係可以即係令到你嘅能量比較上係好啲就單止係 boost 你嗰個。係啦 OK。咁即係我唔係話唔好啊，即係我話喺我個人個口味嚟講咧，我真係食到鞋晒啊！即係如果俾我哋行山咧，行5-6個鐘啊，哇！你一路食嗰陣時，你真係已經哇，真係完全食唔到其他嘢。所以你已經係全部啲 flavour 都試埋㗎係咪？試晒㗎啦，試晒㗎啦。有冇啲 favourite flavour 嘅？即係有啲 gel 咧，好多顏色㗎嘛。係咯，好多 flavour，紅色啊、綠藍色色啊、黑色啊，咩時間食啊？Anyway，我哋唔係講即係點樣去分析，點樣去分別，但係即係都會有呢啲令到個 performance 會好。冇數嚟都試過啦 ，basically。咁而家你仲有冇食呢啲 gel 咧？而家就冇食 gel。冇㗎啦。冇食 gel。但係你個 performance 係咪會降啊？有冇降啊？我冇食 gel。我有另外一啲 supplement 去補充。OK，所以你都係有啲補充劑嘅，冇錯。咁就可以 boost up 你個 performance，唔需要咁係咁絕 gel 咁樣嘅。係啦，即係冇咁辛苦啦。OK。因為拍落去真係好金，大家如果有試過，應該會知啊。我俾下 comment，如果你喂唔係喎，有隻好正喎，係覺得好美味喎，係啊。如果唔係咧，佢話佢係話唔得嘅，呢啲 gel 都唔好食㗎。咁你係用緊咩補充劑咧 for 依個？嗱，其實咧，我哋而家咧就有一隻咧就係食開嘅係嘛 ？Overdrive 我食開，我食咗我都有1年㗎啦，我食咗有1年㗎啦。咁咧嗱，第一樣嘢就係。佢即係無色無味啦，即係話咧，你又當係即係 capsule 嚟嘅，capsule 嚟嘅咁樣。咁咧就係通常咧，我運動之前1個鐘咧，我就會食2粒嘅。係，呢度都係咁樣講。係啦。咁你食完，你做完運動翻到屋企，你要想快啲 recover，咁你就食多1粒。So basically 係入邊嘅成分咧，第一又可以俾你 boost up 你嘅 performance 啦，冇錯。咁咧2又可以咧 after 你做咗你嘅運動之後咧，又可以幫你 recovery 喎。冇錯。Correct。入邊其實咧有啲乜嘢咧？你都試咗1年啦。係啊，其實裏邊咧就有好多維他命 B 集啦，B 集有好多啦嚇，呢啲就可以令到你好即係好快去。即係個能量會係比較好啲啦，有啲抗氧化劑啦嚇咁樣，咁呢啲所有都係會令到你咧喺做嗰個 performance 嗰，即係你 perform 個運動嗰陣時咧，你冇咁快咧去即係消耗得快，即係冇咁快。佢幫你可以係啦，譬如有啲電解質啊、蛋白質嘅成分啊，佢哋都會有嘅咁樣，咁所以變咗就係喺個做運動嘅期間，你冇咁快流失啦。咁嗱，其實我一路食咧，嗱，我自己點知咧？係咪啊？即係話咁你講喎，你自己知唔知啊？係啊。咁其實即係我好難話，好似話好專業咁樣去測試啊，好多。咁咧，我好多時我做運動做完啦，譬如我爬龍舟啦，或者我行山啦，我啲 friend 都有講，哇你好 fit 喎，咁我自己都會覺得嘅。即係譬如如果我跑完10K 如果係現 compare 翻之前嘅話咧，可能就哇好扯氣，或者係你覺得你自己嗰個水平去到邊一度？咁但係我就覺得我 OK 喎。譬如我爬龍舟咁樣啦，爬完爬完即係爬完100，爬完百幾板咁樣。咁咧我見到周圍啲隊友即係佢可能個喘氣嗰個情況可能比我更加犀利。我覺得我都 OK 喎，同埋喂跟住唞一陣啊，飲啲水啊，喂再嚟過咁樣，咁我又覺得 OK 喎。即係唔係又嚟過，喂話打唞多陣啊，咁又可以應付到咯。咁同埋咧，最令我好感覺到詫異嘅就係我做完之後咧，我又覺得啲人問我啊，我未講過笑嘅，啲人問我喂攰唔攰啊？我唔係好攰，咁咪即係揸流灘啦你。咁我又唔係喎，我其實係好用心、好用力去做個運動喎。不過做完嘅話，我又會覺得唔係好攰啫咁樣。咁我就開始發覺到嗰個分別就係咁樣。咁翻到去咧嗱，大家都會知啦，翻到去哇如果話嗰啲乳酸出晒，乳酸出晒係啦。冇錯。after 你成日都係運動之後。咁變咗你即係我哋做開又唔會話好多時會肌肉酸痛嘅，咁但係你都希望可以做啲 recover，令到你即係始終都會攰噶嘛。咁你咪去到翻到去，咁而你就再食多1粒，咁你就會發覺 OK 嘅。咁第二朝咧，即係好 honestly，我第二朝咧我就發覺哇，好似
完全係即係100% recover 翻係個感覺在於我譬如我琴日跑完啦咁樣，今朝起身嘅話咧，我心諗咦我今日都可以再跑喎，咁即係嗰個感覺係咁樣，都唔代表我真係即係日日去跑，咁但係即係俾我嗰個感覺就係咁樣樣去做。咁其實咧，我都有俾我老公咧食呢個 overdrive 嘅，因為咧佢都最近嗰個渣馬啦，佢都有跑緊，同埋咧佢係都有去做嗰啲操啊成咁樣嘅。咁其實咧佢都有 feel 個 difference 嘅，因為你之前咧佢冇食呢個嗰陣時咧，佢真係翻到嚟咧佢又好真係好攰，好攰，好寫謝晒咁樣咧，真係 it's only just 一個 practice 啊，you talk about only 10K 啊成咁樣咧，佢又好攰啊成咁樣。咁咧就之後咧，我都係咧就建議佢話，不如你試下呢個啦，因為有啲你有試過啦，一個你仲操得勁啲，咁你又覺得咧其實係食咗之後，你個身體真係覺得好 recover 好翻。冇錯。咁咧佢又乖啦，佢真係有去試去食。咁咧佢跑渣馬嗰陣時都有食，咁咧變咗之前 last year 佢冇食嘅。咁咧佢嘅 recovery 咧 to be honest 係好慢嘅，慢嘅意思就係話。佢跑完之後咧，好似食咗成4咁樣嘅，佢真係成個謝晒嘅。But to be very honest，今次咧佢跑完之後咧，佢其實咧我係睇到好明顯咧，佢唔係嗰啲謝晒嘅喎，真係冇嘅。咁咧就變咗咧，佢係仲好 normal，of course 佢一定會攰㗎啦，嗰個腳啊成咁樣啦。But 係真係見到咧，佢係食完之後咧就冇以前咁攰。And plus 咧，你例如 say。之後就拍多一粒咧，佢變咗佢個 body 個 recovery 好啲，所以呢個咧真係咧係一個 workout exercise body 個 must have。嗱，我有少少更正，頭先我裏邊含有咧有啲唔係含有蛋白質，我噏錯咗，係電解質。OK，就唔係蛋白質啦嚇。頭先我諗唔係蛋白質，唔係啦。頭先我好似即係好快噏錯咗，一更正。係 OK，咁係㗎，咁啊即係我覺得咧就話。我即係身邊有啲人食咗 overdrive，佢哋個 comment 都係一樣，好一致嘅，即係唔係啊冇乜 feel 啊咁。當然即係你一路咁食落去，你會開始發覺到咧，你嗰個 performance 啊咁係有改變嘅。OK，咁呢個就係即係我經常會用嘅嘢，咁啊即係希望都可以即係 happy sharing 俾大家啦。另外啦，頭先我都講啦。咁咧就有啲蛋白粉嘅。係啊 protein shake 啊，一定要㗎啦。蛋白粉啊，呢個蛋白粉咧就真係一定要用。係啊，我都係。嗱，我唔單止運動完之後用，正如我所講啦，咦，今日出街食嘢，喂，真係好想食碗車仔麵喎，係咪 ？OK，即係忍唔住啊，咁 OK 啊，間中都要曳下嘅。係啊。咁你都知啦，你車仔麵真係冇乜嘢。即係你唔冇肉啊，唔多啦，係咪啊？唔多啦，咁咧，哎呀死啦！今日死啦咁樣食咗，一翻到屋企咧，咁樣都可以嗰啲 guilty 就飛埋嚟啦，係咪？佢都唔得嘅，即係要保持翻嗰個即係蛋白質嗰個量嘅。咁就咁咪蛋白粉咯。係啊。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就係，喂，晏晝咧做下嘢咧。肚餓係啦，哇！你知道呢度 pantry 乜都湊你食係嘛？係啦。嗱3點幾，喂，我同我啲同事講，喂，我肚餓喎，跟住啊，我話有碗公仔麵喎，係 OK，跟住cookie 啊 cookie，係啊 OK，有啲零食啊，係啦，餅乾，甚至乎啦，陳生不如買個蛋撻啦，係啊，嗰啲奶茶蛋撻同埋嗰個鴿仔餅啦，雞蛋仔啦，喂，超吸引啊嘛，係啊，超吸引，大佬呢個腦裏邊已經扮出咗幾樣嘢出嚟，係。咁啊始終啦，即係咧我嗱咧，當我即係準備咗蛋白粉之後咧，即係我已經抹晒佢先，跟住出現咗蛋白粉，咁咧就即係第一佢係有少少。即係佢唔難食嘅，一般好似一啲 milkshake 咁。亦都食過好多唔同啦，係咪先？係啦。咁樣，咁第二就係話其實好嗱，你點樣食咧？嗱，你仲係用水咁抌落又得啦。係啊。咁我咧就會加一個叫做杏仁奶嘅。咁你可以加牛奶，因為我就唔得嘅，我腸胃大家都知啦嚇，我不嬲腸胃唔係咁好，都有啲乳糖不耐症嘅，咁所以我飲牛奶啊或者飲豆漿對我嚟講咧都唔係一個開心事嚟嘅，辛苦。咁我就會用一啲杏仁奶啦，溝落去嘅。你咧？你用咩？我咧其實咧我以前咧對 protein shake is 咩 protein shake 啦，有咩 protein shake 咧呃人㗎啦，做你做乜啦咁樣啦，但我都係最近
之後知道個 importance 咧 of 飲蛋白質，然之後有個 enough protein，because 我而家咧最近咧真係咧係 focus on 你同邊個講都好，都係 focus on 咧係 build 我個 muscle 嘅 because 我真係咧我係一路都有 mon 住我自己嗰個 body composition 啊，真係知道咧其實我個 fat 同埋嗰個 muscle ratio 咧係低嘅，所以我就係好注重係要 build muscle，所以變咗咧係啦，咁樣呢個咧變咗係 one of my favourite 㗎啦。Like you say， 以前咧喺下晝真係㗎，下晝嗰陣時咧就係要湊嘢食。魔鬼時間。喂，沖啲奶茶啦 ，instant data 啊嗰啲嘢咧，然之後真係入啲餅啦、啲餅乾嗰啲。我以前有啲 waffle 餅咧，一定喺公司嘅。But to be very honest， 之後咧我揾到一個咧，我係覺得真係可以飽肚，又可以幫我咧，真係 protein shake 係可以增加嗰啲，真係我就而家就變咗咁樣。我係食咩咧？我都係飲almond milk 嘅 almond milk 嘅，但係咧我咧就可以。我中意加其他嘢入邊嘅，就變咗更加好味啲。咁咧，我中意加乜嘢咧？我中意加咧呢個 Green Plus 啦。之前如果你有聽我哋個 broadcast 啦，咁其實 Green Plus 呢個係 for 我哋個 gut 啦嚇。咁佢有 matcha flavour。係啊，上一次都介紹過啦，亦都有啲益生菌喺裏邊。4種。咁有 fibre 啦，所以我就中意加呢樣嘢 ，because 咧呢個 vanilla flavour 咧 ，after a while 又覺得but the way 呢個 vanilla flavour 真係好好味。And plus 佢有 9.5 per pack 有 9.5 pack of protein 嘅，咁之後我就會加埋呢個 matcha flavour 啦 ，OK， 咁我有嚟緊啦嚇，嚟緊係要貪靚啦，同埋我都 you know when you do 嗰啲 strength training 咧，你都要將你個 joints 咧都要搞好佢嘅，咁咧我就加我個 collagen， 咁咧我就會咁樣，加完咧就會咁樣咧，就飲我個 protein shake 嘅。咁我飲完之後咧，其實咧又飽肚啦，又 happy 啦，咁又唔會 guilty 啦，所以成個心情係好好嘅。所以真係即係而家我就係習慣咧，我屋企當然會有啦，咁公司都會擺。係啊，我都係。因為實在真係你唔知幾時啊！哎呀死啊！突然間肚餓，一肚餓嘅話咧，你個魔鬼嘅意念啊出晒嚟。好難搞嘅，係啊，有時真係咧，我發覺真係冇死啦，食晒啦，真係望住杯麵咧，即係一杯麵，哇！即係嗰時真係好難頂嘅嗰個吸引啊，咁所以咧就我哋會擺定晒喺度。係啊，我都係 OK 啦，同埋喺公司 OK， 其實真係尤其是公司㗎啦。你嗰啲especially大公司嗰啲咧，哇！佢啲 pantry 咧係多 snacks 到咧，咩 snack 都有，好似個 mini 7-Eleven 咁樣咧。所以喺公司如果真係加埋一個自己整一個 concoction，where 咧又好味啦，有啲甜度啦，但係有健康啦，其實又擺個 shake 咁樣又好有型咁樣 shake 緊，要有型啊嘛！呢樣嘢我 feel 唔到 ，anyway 你 feel 到就 feel。You know it's like what 喺度，you know it's 咁樣噶嘛？你 basically everything 係個 habit， 同埋 when you do something you want to be happy doing it，right？ 你唔想話又要食個 protein shake 啊咁 boring， 因為唔係噶嘛。其實你將你自己咧做咗一個好 happy mood， 又 happy 啦，又中意啦，又型啦，又係好 healthy 嘅，其實係一個好嘅事嚟㗎，係咪先？係啦，所以今日個 sharing 就咁樣啦，係啊，因為嗱咁啊都係一個健康地運動，咁就有即係有以上嘅元素喺度啦。係啦，搞咩你？我要睇翻靚啲啫嘛，唔好理我啦。係啦，咁啊即係健康地運動，咁有好多元素啦，係咪？咁我都係真係即係作為一個喜愛運動嘅人咧，咁我都係當然係絕對係認同咧做多啲運動咧，絕對係好嘅。絕對係令到你更加會健康嘅。咁但係點樣可以健康地去做咧？做之前之後要做啲咩嘢咧？咁都係要大家都必須要記住啦，或者係我個分享都希望可以大家可以做得到呢樣嘢。咁嘅話咧，咁啊大家就 happy 啦。係啦，就可以做運動做得好 fit，係咪啊？又冇傷冇痛，係啦，係咪啊？快啲好翻，其實係好重要噶啦。其實呢成件事，咁我哋就係2025咧就繼續健康，繼續 happy share，繼續大家咧真係
真係健康好重要，真係好重要。I mean there's nothing more. I mean there's nothing more. 但係咧，你健康之下，你真係要做啊，要做。咁我哋又希望個 sharing 咧係令到大家咧可以好開心咁樣去做啦。冇錯。咁咧今日嘅 sharing 就都有呢度啦。嗱，呢啲產品咧，咁我哋會將佢個 information 咧擺喺我哋個 comment box 入邊嘅。咁咧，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去睇下啦。咁其實呢啲咧都係我哋咧食開嗰啲產品，真係有幫到我哋啦。所以我哋就咁樣嚟 share 俾大家。咁啊，希望大家咧都可以有我哋咁樣嘅一個 feel 啦，係咪先？So 如果你有啲咩問題想問啊，成咁樣我解釋多啲啊，成咁樣咧。問我問佢。係啦，either of us，我哋又 very very happy to 同你再繼續分享。So 好啦，咁今日嘅 Happy Share 就到呢個啦。Happy happy healthy healthy。好啦，拜拜。拜拜。太遠啦。